歡迎大家嚟到情緒導航呢個環節，今集咧就會同大家深入探討下咧，就係我哋躁鬱症呢個病啊！歡迎晒咧，我哋有請嚟咧就係精神科專科醫生馬燕瑩醫生嘅，歡迎晒馬醫生。你好，可以你好啊！歡迎晒馬醫生。嗱，之前咧其實我哋都有提過啦，即係思覺失調呢個情況啦，或者躁鬱症啦。但係今集咧想講下，其實現今嘅醫學喺躁鬱症方面可以點樣去幫到大家咧？嗱，其實係咪一定最好嘅就係藥物治療，同埋點樣選擇適合嘅藥物俾病人呢？咁其實如果你講治療躁鬱症嚟講咧，咁藥物始終係一個主流嘅即係治療嘅方案嚟嘅。咁常用嘅藥物咧，包括係抗精神病藥啦、情緒穩定劑啦，同埋抗抑鬱藥嘅。咁通常咧就係由專業嘅醫生啦，根據病人具體嘅情況咧而作出一些建議嘅。咁譬如話用藥方面咧，病人應該咧都同醫生多啲去溝通翻。譬如話佢過往即係食藥嘅反應啊，或者佢嘅病歷啊、過往嘅症狀啊等等。咁咧，讓醫生咧可以詳盡咁樣解釋俾病人聽啦，從而咧即係解釋一個最合適嘅方案咁樣咯。但大家最擔心嘅咧就係啲抗精神病嘅藥物咧就有呢個副作用，特別係我知道好多時候咧食起上嚟咧就要長期食嘅。呢個會唔會就係你哋面臨最大嘅挑戰？即係病人都成日會好擔心呢樣嘢。其實如果你講治療躁鬱症嚟講咧，咁就大部分嘅病人咧都係建議係長期去食呢啲藥物啦，係令到個情緒係穩定嘅。咁如果你話抗精神病藥嚟講咧，主要就分為第一代啦，同埋第二代嘅。咁佢哋嘅分別喺邊度咧？嚇，咁你第一代嘅即係抗精神病藥咧，主要咧就用喺治療嗰個躁症嘅發作方面啦。咁佢抗抑鬱效能咧相對比較短啲啊，或者比較係弱一啲咯，我哋叫做嚇。咁所以咧好多時要加埋呢個抗抑鬱藥咧去幫助㗎。咁喺副作用方面咧，第一代嘅即係抗精神病藥咧，副作用相對比較多啲嘅。例如會有一啲我哋叫做抗帕金，即係例如好似帕金遜症嘅症狀啦，譬如話行動遲緩啊，或者係即係手腳比較僵硬啊等等。咁第二代咧就好唔同啦。第二代嘅抗抑鬱藥咧，抗抑鬱嘅效能咧比較好啲嘅，更加容易咧去平衡翻兩方面嘅情緒啦。咁同埋第二代嘅抗抑鬱藥咧，副作用相對比較少啲嘅。咁譬如話即係對呢個即係代謝問題啊，或者係體重增加呢啲問題啊，荷爾蒙嘅問題等等咧，呢啲副作用相對比較少啲咯。咁其實咁聽講而家都好安全噶咯喎。你可以咁講㗎。如果即係比起即係幾十年前嚟講，而家啲藥物都進步咗好多嘅。咁但係我又好想問下啦，即係如果你哋係咁啱係要面臨懷孕嘅女性有呢個情況，即係大家都好擔心啦，即係會唔會影響小朋友即係胎兒喺肚入邊啊嘅發展啊，會唔會影響到佢早產啊、畸形啊等等啊？咁其實係咪都要好小心咧？用藥方面，如果面對懷孕嘅女性，其實咧可以提出一個好好嘅問題啊！咁因為咧，其實即係懷孕婦女咧用藥方面咧，其實係一個好複雜嘅情況嚟㗎。因為咧，我哋要平衡咧，即係媽媽如果唔食藥，咁佢翻發嘅風險啦，同埋亦都要平衡翻咧。咁如果食藥，啲藥物對胎兒嗰個影響又係點咧？咁但係又唔使太擔心嘅，因為咧，即係目前嚟講咧，都有第二代嘅抗精神病藥咧，係屬於 B1 嘅類別嘅，係我哋叫做 Australian Therapeutic Goods 呢個 association 啦，類似啦嚇，係咁應該係澳洲呢個係治療商品嘅呢個管理局咧，佢哋建議嘅。咁其實 B1 係咩意思咧嚇？咁 B1 嘅意思就即係話咧，即係動物嘅實驗嚟講咧，就係咧冇即係發現係對胎兒冇損害啦咁樣樣。但係咧就缺乏臨床嘅數據㗎，即係譬如話喺一啲孕婦嘅實驗裡面啦，又或者可能喺動物實驗嚟講咧，就發現到有啲嘅副作用嘅報告啦。咁但係咧喺即係孕婦嘅實驗裡面咧，就即係都冇辦法去證實嘅。咁所以如果真係懷孕婦女佢係有需要去服藥嘅話咧，咁呢一類型嘅藥物咧都可以被即係認為係相對安全啦，同埋咧都係可以去考慮嘅。咁但係具體嘅情況最緊要即係同翻醫生去商討翻啦。咁就要即係去問翻詳細個病歷啊、過往嘅藥物啊、記錄啊等等啦，然後咧再作出合適嘅決定咁樣咯。會唔會有一啲咧係非藥物嘅方法都可以幫到大家咧？即係譬如可能係穩定自己嘅情緒啦、做下運動啦、保持心境開朗啦、心理輔導啦，即係呢啲會唔會其實都可以做多啲
咁啊可以食少啲藥又得唔得嘅咧？咁始終藥物嚟講都係個主要治療嘅方案啦。咁但係頭先你提到嗰啲，譬如話臨床心理治療啊，或者係一啲做多啲運動啊，保持自己身心健康啊，或者作息定時啊等等，咁呢啲對於嗰個整體嚟講都係有幫助嘅嚇。咁但係都建議即係如果病人食藥嘅時候咧，都係要有耐性啦，因為啲藥物起效咧都要時間嘅，即係唔係話一食聽日即刻就好翻晒，唔係傷風感冒嗰啲啊，即刻退燒咁樣。係冇咁快嘅。咁同埋有時都要即係去明白翻藥物咧，佢要時間起效啊。一般嚟講，可能都要幾星期㗎。咁所以咧就唔好話我食咗1個禮拜冇效喎，即刻就當佢冇用啦，就唔食啦，即係千祈唔好咁樣喎。可能咧即係食藥之前咧，先同醫生了解清楚，譬如話我哋叫做個起效期係幾耐啦咁然後跟住完全發揮又要幾耐個禮拜啊？大概可能8個禮拜到啦。如果完全發揮晒，但係起效可能就2至4個禮拜咁樣咯。咁但係完成咗呢個之後咧，都要繼續要食鞏固期嘅。咁有啲病人咧，如果佢唔食鞏固期咧，就好容易會病發嘅啦。咁呢個亦都正頭先回應翻你頭先你問到咁究竟食幾耐先啱咧？咁呢個最好咧都係由翻醫生去決定嘅，因為每個病人個病情咧都唔一樣噶。呢個好好，因為好多時候咧，我哋病啦，我哋睇醫生啦，其實我哋睇醫生可能傷風感冒啊、發燒啊，我哋食啲藥好快就好噶啦嘛，2日即刻喉嚨唔痛啊、退燒啊。但係原來精神科藥物咧係需要一啲長嘅時間，即係其實都好考嗰個病人嗰個耐性啊。因為有陣時你會覺得點解我唔好嘅？係咪呢隻藥唔啱我啊？係咪我唔得啊？咁樣其實你有冇即係接觸過病人，其實佢哋開始失去呢個耐性，或者長時間覺得自己好翻啲啦。咦，我好似好翻啲咯，我係咪可以幫自己減藥咧？或者我可以停下咧？會唔會都成日有呢個情況咧？醫生其實成日咧，我哋即係每一日去見病人咧，都有面對呢啲情況嘅。咁所以咧，其實喺第一個 section 咧，你要同個病人建立一個好嘅關係，一個好嘅信任嘅關係咧，係好重要嘅。同埋喺食藥之前咧，先去講解清楚俾佢聽藥物係成分係點啊，幾時起效，幾時完全發揮，大概食幾耐到會睇到個效果。咁等個病人咧，佢本身已經對呢樣嘢有個期待啊，正確嘅期待，咁咧就減少佢咧突然間即係會斷藥啊，或者唔食藥嗰個情況咯。咁同埋一般嚟講咧，我哋通常開藥咧都係會覆診比較密啲嘅，尤其是頭一排嘅時候。咁因為如果病人食咗唔舒服咧，佢可以即刻話翻俾醫生聽嘛。咁醫生咪可以同佢校藥啊，或者轉藥啊等等咯，就唔會話一開就開好耐。咁佢食咗唔舒服又即係揾唔到人幫手，咁佢咪索性唔食咯，係咪啊？咁所以頭一排咧，其實即係幫助個病人咧喺個治療上邊咧，其實要見密啲嘅，我哋叫做即係覆診要密啲咁樣咯。即係頭先你講到好就係一建立咧，就係病人同埋醫生之間嘅信任啦，同埋關係啦。除此之外啦，即係譬如病人嘅朋友啊，或者係家人啊，又可以做到啲咩嘢去鞏固呢件事，幫到佢哋？其實咧，佢哋都可以做好多嘢嘅喎。咁譬如話家人朋友嚟講咧，就要鼓勵佢接受治療啦。咁有陣時我發現咧，即係好多病人咧睇精神科咧，會有一個好大嘅，即係一個好大嘅障礙咁樣，覺得我要睇精神科啊咁樣。有時咧幫助佢哋咧，第一下已經抗拒咗啦。係啦，咁所以有時咧，我就會建議咧啲家人或者朋友可以同佢講話你先去做個評估先，做評估呢3個字好緊要啊。你唔好話你要睇精神科醫生咁樣，醫生你有病啊，咁即刻就抗拒。係啦，即係我哋其實平時每人都可能做好多唔同嘅評估啦，可能會抽血啊，或者可能去照個 X-ray 啊，都係 check up 㗎啫嘛。其實1年做一次㗎啦，我哋都咁所以你試下話用做評估嘅心態咁樣同佢傾咯。我發現到評估有嘢啦，咁我哋咪去處理咯，咁就好順理成章啦，係嘛？家人朋友有時要多啲鼓勵佢咯。好啊，唔該晒馬醫生今日嘅分享啦。其實而家咧，即係各方面咧都可以幫到，即係病人啦，同埋家人啊、朋友、醫生之間嘅關係同埋信任都係好緊要嘅。真係好緊要㗎！我今朝先睇完一個病人，跟住佢就話佢好 sad 嗰陣時咧，即係就諗翻起我同佢講嘅説話，跟住佢就其實嗰刻佢有啲想輕生嘅。係啊，因為佢生意有啲唔好啊，跟住你大家明啦，最近嘅經濟都一般般，係財經台更加明白啦，係啊，咁所以即係其實佢都好難嘅，都好抑鬱嘅呢排個心情係。咁但係我就點樣幫助佢咧？我就透過即係身心社靈呢4方面去幫助佢咯。身體方面咧就幫佢轉做第2代嘅抗精神病藥啦，因為副作用少啲，咁佢食咗嘢又可以繼續翻工喎。咁就非常之好啦。咁另外就心理輔導啦，俾一啲心理輔導佢，令佢去明白一啲諗嘢嘅思維模式可以點樣去改變咧嚇。即係就算面對咁樣嘅逆境嘅時候，佢可以點樣去面對得好啲啦。咁另外社交啦，即係鼓勵佢即係都係多啲去見下啲朋友啊，或者一啲有同理心嘅人啦，同佢傾下偈啊咁樣啦。咁最後就靈性嗰方面啦，因為佢本身以前都信主嘅，咁後尾佢就冇返教會啦，掛住拼搏事業咁樣。咁但係後尾佢經過呢件事之後咧，佢又返去
即係教會啊，有朋友嘅支持啊咁樣樣，咁又俾佢都好大嘅得着咯。佢輕生個 moment 咧，佢諗翻起佢有老婆啊，有仔女啊，跟住嗰一刻佢就覺得哎呀唔好啦，我唔可以死啊！即係如果死咗，我真係會好對唔住佢哋啦，同埋令佢哋好傷心啊！即係都係一份工啫，即係如果真係太過咩嘅時候，睇下會唔會轉工啊，或者點樣樣咯。其實好多時都係一念之差，不過咧而家現今嘅科技啦，同埋醫生咧，其實好多時候咧都會幫到大家嘅。好，唔該晒馬醫生今日嘅分享，thank you，唔該晒。